好嘅問題啊！你住邊棟大廈？我住第2座嘅，所以我睇住佢由第6座燒到第5座，一路燒過嚟，佢都唔淋水，我都唔見有啲消防去射水喎。我哋而家真係好慘啊，都唔知想點啦而家。屋企有冇人被困之類？我哋屋企落咗嚟㗎啦，但係我哋真係睇到好心痛啊，個個都咁嘅樣，因為嗰啲工人啊，之前我係見到佢哋食煙㗎，我有同佢哋講過，叫佢哋唔好食煙啊，但係好難控制啊。有冇見過佢哋掉煙頭？掉煙睇我就冇見，我就見佢食過煙咯，嗌佢唔好食煙咯。但係佢哋點樣處理啲煙頭啊？我點知啊？我就知道有啲人佢話去個屋企啊，個窗台嗰度啊，都有個煙頭擺喺度啊。今日2點8早開始已經報警㗎啦，發現有火有剩㗎啦。我唔係屋企入邊，我屋企人係而家仲喺入邊。而家8點幾啦，4個幾鐘啦，都仲未有人及手去救佢出嚟。我媽喺入邊都急啦，佢一路有電話叫佢唔好瞓着咯，即係盡量頂住咯，因為好大煙。但係4個幾鐘唔知點解消防都冇人上到去煙霧道上去救佢，破門入屋。係啊，已經係封，即係自己鎖咗自己，連出唔到去，因為出邊周圍都佢話出邊望啊，窗門周圍都係火球。咁咪話等咯，而家唯有都走唔到，即係咁耐開由4級，而家去到5級啦。見到就氣爆，跟住砰一聲，成座燒天頂咁嘅火喺出邊呢座咯。講咗好多次，不停同佢講話，你幫手啦，你可唔可以即係70歲老人家可唔可以過去，即係即係救咗佢哋落嚟先咧？因為我喺度等，因為啲唔係。